8000畝海欣新城嘅升級力作，半山上集大成大師之作啊！海欣天景歡迎中山買樓邊度好？提前帶你摸一摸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阿豪啊。咁好多朋友咧都知道中山有個海欣新城，但係好多人都唔知道究竟海欣新城有幾大。咁今日可以睇下我隔離呢個沙盤，可以正面咁樣俾你感受到成個海欣新城有幾大。海欣新城整體總佔地超8000畝啊！咁由90幾年開始到而家，已經經歷咗20-30個樓盤出現㗎啦。咁最後一期嘅巔峰之作呢，就係海欣雲頂啦。咁海欣雲頂呢，其實佢就靠近我哋嘅南外環嘅，咁佢有一定嘅不利因素啊，特別係1棟、2棟同4棟。咁成個樓盤呢，佢有17棟嚟組成嘅。咁前後呢，已經賣咗有接近有5年嘅時間啦。啊，咁前期有大精裝嘅，到而家尾聲階段嘅，我哋而家全部都基本上係無非發售噶啦。咁最後巔峰之作，佢亦都推出咗佢最後嗰一期17棟。嗱，我哋可以睇下17棟嘅呢個位置呢，係屬於靠住南外環嘅第2排，而且佢係位於小區嘅最後一排。咁佢正面望出嚟呢，可以望到我哋大半個海欣新城同埋五桂山山脈嘅整體面貌嘅。咁中間樓層視野都已經算係好開揚噶啦。如果你上到25樓以上嘅視野，真係靈魂駕步嘅一個景觀啊！咁其實海欣雲頂呢，好多朋友亦都係從各個渠道亦都有了解過。而且喺早幾年，我哋嘅達哥亦都過咗嚟海欣雲頂認購咗一套樓啦。之所以點解佢會過嚟認購呢，亦都有佢嘅道理嘅。好似話佢睇中咗我哋呢個中央水景嘅游泳池。咁其實呢個發展商雅居樂呢，亦都已經係喺我哋心入邊呢已經紮根咗好耐嘅一個發展商。亦都有享受過或者見過佢好多個產品啦，咁所以先打造咗一個海欣新城呢個整體嘅大型嘅項目出嚟。咁今期佢最後嘅巔峰之作，我哋亦都不能錯過。咁而家跟住我哋嘅鏡頭上去感受一下啦。成個小區咧，一共有17棟嘅樓宇組成啊！咁其實小區環境咧，我係只係俾70分嘅啫，都係比較一般、比較普通。但係咧，佢會分前後兩個區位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區位咧，就係2期嘅區位啦。咁可以睇到我哋樓宇嘅外立面咧，都係噴塗漆嘅，黑白相間嘅一個塗漆，我哋可以望下。咁呢種塗漆咧，亦都係顯得比較高檔啊！而家我哋呢個小區園林咧，雖然一般，但係應有嘅配套亦都有我哋身後嘅兒童設施啦，係咪？游泳池啦，我哋同埋會所啦，亦都係會有嘅。咁而家賣緊嘅就係17棟，就係呢一棟啦，我身後嘅呢一棟，總層高32層，1至17棟，17棟係最後嗰期啊，等同於係最後嘅巔峰之作。下邊我哋跟住鏡頭上去睇一下。嗱，我哋呢個樓盤咧，一定要優點缺點一齊嚟睇啊！呢個樓盤缺點係咩呢？最大嘅缺點就係靠南外環。你睇下呢條南外環非常之正啊！但係呢，優點亦都非常之足。我哋可以睇到成個五桂山山脈同埋成個海欣片區。咁而家我哋望出去呢個景象呢，係12樓嘅高度啊！12樓嘅高度可以望到呢個咁開闊嘅景象啊！咁如果你覺得我更加想睇更遠嘅、更開闊嘅景象，你可以往25樓以上去揀啦。咁其實呢，我仲想講嘅係咩呢？而家我哋呢個位係比較靠近南外環嘅一個位置。咁當然而家玻璃係採用緊嘅雙層隔音玻璃啦。咁我哋可以一啲都感受唔到出面南外環帶俾我哋嘅一個噪音
係咪？再講下而家我哋呢個係主人房嘅位置，咁而家呢個單位嘅尺寸咧係127方嘅3+1 4房嘅戶型，咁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咧就好闊落㗎啦，大概你主間入邊都已經有接近成25個平方。咁另外有個優點咧係咩咧？其實主人房嘅衛生間好多都係主人房套間嘅一個痛點，因為洗手間嘅門咧係直對住主間嘅位置。咁而家我哋呢度好巧妙咁避開咗，咁亦都係佢呢個戶型比較優勝嘅一個賣點。咁呢度3+1戶型，3間房都係南向嘅。呢排嘅3間房都可以望到我哋五桂山山脈啦，同埋海欣嘅整體一個面貌。隔離呢邊咧就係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公共衛生間啦。咁空間感 OK 嘅。呢個亦都係3間房啦，3間南向房之中嘅一間。呢個係連通我哋嘅南向主陽台。好啦，翻到嚟客廳呢邊嗱，而家客廳呢個尺度咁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正。雙手打開，大概就4.2米嘅開間。咁你話呢個空間嘅尺度咁，可以俾到呢一啲咩效果呢？如果話中意拓展將陽台拓展出去嘅，咁客戶群體呢，喺呢個位置加埋個整體客廳係非常之開闊。嗱，而家呢度主陽台行出嚟嘅視線已經係非常之闊落㗎啦。再加埋我哋呢個7米長嘅主陽台，呢個7米長嘅主陽台可以好多嘅想像擺咗喺呢度。平時我哋放一張咖啡台啦、茶台啦，跟住擺張高凳擺喺度，嘆下咖啡、飲下書，跟住再睇下景觀，即係無限嘅想像，你可以即時喺你嘅腦入邊去生成到嘅。同埋呢，餐廳位亦都係同客廳一齊嘅，好開闊嘅一個位置，擺個8人嘅圓台呢度係綽綽有餘。最後我哋亦都過嚟睇下廚房位。嗱，呢個 U 型廚房其實亦都好開闊嘅，預留咗2門嘅冰箱位置啦，同埋生活陽台。嗱，我講咗好多次，我哋一個家庭係非常之重要嘅生活陽台。呢個生活陽台，我覺得個尺寸咧都係好開闊㗎啦，可以擺個洗衣機啦，同埋洗衣台啦，同埋擺啲其他嘅掃把、地拖、家用雜物之類嘅。好，咁再過翻嚟，我哋加一位喺邊度咧？加一位就係我哋嘅入門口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結構連板嚟嘅，係不計產權面積嘅，大概咧就有8到10個平方。咁其實呢個127嘅戶型咧，我哋整體睇咗輪，即係我覺得佢而家呢個佢嘅實用率可以達到100%嘅。雖然佢唔係4代宅，但係喺3代宅入邊已經係非常之翹楚嘅一個戶型啦。咁而家海欣雲頂佢總共17棟，而家推呢棟係17棟，最後一棟亦都唔係之前話推緊嘅1棟呢啲咁嘅戶型。咁價錢咧大概就係8500蚊嘅均價，係中間深樓層啊。如果你想揀高樓層嘅25樓以上嘅，9000蚊往上少少嘅一個均價，無批交付。咁你自己想點裝修都 OK 嘅。仲有一個點咧，就係呢個戶型咧，呢個房間呢埲牆係可以駁嘅。咁中意大客廳嘅朋友咧就非常之 OK 噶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大客廳，而且又要封窗嘅，咁你可想而知，考慮下發揮下你嘅想像，呢個客廳係有幾大。咁整體嘅budget咧就係預算都係130萬左右嘅一個budget，加埋裝修預計就去到160-7萬啦，係咪？但係呢個景高層係非常之正，好值得推介。咁另外143方嘅戶型咧，我哋今日就唔影啦，因為我覺得兩隻戶型呢個127嘅更加奢華，更加之養眼。好啦，整體就已經介紹完啦。最後都係嗰句，中山買樓唔煩惱，記得一定揾阿豪。下期見。